今日去澳門行，今日行山鐵腳係阿大 L 哥同阿耀同埋我3人行啊。首先呢，就嚟到呢個倫敦人嘅金月軒，喺呢度食我哋嘅中午飯先，飲茶。今日約埋澳門嘅老友記啊 William 過嚟，大家一齊聚下。今日午餐之後呢，我哋就坐阿 William 架車我哋去呢個松山炮台啊。咁呢一個地方呢，就可以居高臨下鳥瞰葡京一帶附近嘅景色。咁呢度比較少人嚟啲嘅，其實呢度好多打卡靚位㗎。咁啊唔使去大三巴嗰啲咁多人嘅地方啦。呢度嘅景色非常之好。遊覽完松山嗰邊之後呢，我哋就嚟到氹仔呢邊啦。咁啊坐呢邊嘅輕軌。咁我哋由排角站開始起步。咁一路我哋今次嘅終點呢，就去到呢個氹仔碼頭為終點嘅，嗰度沿途都好似有成好多個站下嘅。咁我哋嘅車票就5蚊嘅啫，咁啊全票呢就係10蚊嘅。坐完輕軌呢，已經入呢個黃昏階段，我哋去食我哋嘅晚飯啦。咁我哋就嚟到呢個官也街，一條非常之熱鬧，好多遊客遊覽嘅地方啊。咁呢度呢，人流好多下㗎。咁我哋嚟到呢度呢，有一間叫成昌嘅地方啊，哇馳名水蟹粥嘅喎。咁啊，我哋一行3人就嚟到試試，真係咪咁靚先？咁啊呢度就唔係好多人喺度食嘅啫喎。我哋上咗角仔樓上啊。咁啊今日正式嘅旅程開始呢，朝頭早我就坐呢個地鐵嚟到呢個欣澳站，然後跟住就轉乘呢個 B5嘅巴士，就去呢個離境嘅大樓啊。咁啊好快車就開出㗎啦，咁啊大約10幾分鐘車程就嚟到呢個離港嘅大樓啦。咁呢度就係往呢個珠海及澳門嘅地方。咁我哋今日去澳門嘅。好，而家過咗關去坐金巴。咁啊巴士途中遠望咧，睇到珠海一帶嘅。咁啊非常之快啊，冇乜點計過，大約可能係40分鐘嘅車程就到達底澳啦。食中午餐先啊，去飲茶。咁我哋坐呢個去倫敦人嘅發財巴。好啦，今日到達氹仔呢邊。好啦，到達呢個倫敦人。首先去揾金月軒，就喺面前啫。哇！你而家呢個甜博餐啊，好少有得食㗎啦，唔係度度有㗎。我專登嚟食呢個包汁鳳爪啊，咁我估應該好啊，啲包汁靚就得㗎啦，最緊要。啊呢一個咧就比較危險啲啦，高膽固醇啊，鵝肝啊，但係就雪咗佢加啲紅酒淋落去嘅，好正㗎。呢個沙姜豬手啊，我又係馳名㗎，又係唔係度度整得咁靚㗎。咁呢個蝦腸就正路啲啦，咁啊睇下到時啲粉皮係咪薄身啊？試下先知。今日我哋好榮幸咧，邀請到阿伍伯阿 William 嚟到呢度陪我哋飲茶嘅。咁啊伍伯喺澳門咧係名人嚟㗎嚇，又做咖啡，又做好多文化嘅小創意推廣等等嘅嘢，係非常之好嘅。歡迎嚟澳門。講幾句啊！歡迎嚟澳門啦！由老友 Desmond 啦過嚟呢度玩幾日啦，咁玩1日就嗬。我哋即係來回嘅啫喎。即係來回，係啊，咁係啦，每一次嚟咧都好歡喜嘅，又係舊朋友見面。咁希望更加多嘅呢個 Desmond 之友啦，可以嚟到澳門啦，澳門好開心㗎。好，多謝。仲有阿耀啊，阿耀同阿 L 哥啊。係啊，最主要今日嚟同阿 William 聚舊。我哋上次佢帶我哋食咗好多澳門嘅地道美食。上次我哋去橫琴食喎。橫琴同埋澳門咧，嗰個葡撻。係。咁啊，今日阿大 L 又再我哋嚟呢度 happy 下。嚟食嘢啊，過年啊，500溝下鐘啊咁啊，睇下呢啲新路線玩下嘛。好，大家一齊享受午餐。呢個山中牛肉咧，啲牛肉嘅肉色咧就特別深嘅，食落去就應該同一般嗰啲有少少分別啊，新鮮好多啊！呢個燒鵝咧骨都起埋㗎啦，淨係皮包肉㗎咋，脆皮燒鵝，一個非常之鬆化嘅咩包啊？餐包啊，係啊，冇得頂。
好啦，食完我哋嘅午餐呢，就離開呢個金月軒，就向呢個松山出發啦。咁首先呢，我哋就要離開氹仔，然後過橋出返去呢個澳門嘅舊城區嗰邊先嘅。而家呢條就係友誼大馬路啊，就係賽車嘅澳門每年度一度嘅賽車嘅其中一個賽道嚟嘅。經過呢度呢，賽車道嘅東方灣，最容易出事嘅，因為個灣去到前面就係葡京灣嗰度啊。冇錯。經不過就嚟到舊葡京。你登台嘅第一個。呢度係咪葡京灣呢？前面？呢個就係葡京灣啦。呢個就係葡京灣。即係攬埋去嗰度就係呢個。攬埋去就係呢個。平時就係呢個位就揦嘢就撞車㗎啦，好多啲賽車期間。然之後開始搶斜路，松山上路啊！呢度叫做係嘛？又係賽車道嘅部分啦。呢度啲賽車咧就多彎啊，轉來轉去喎。啲彎又細又窄喎。燈塔旁邊90度咁樣轉過去喎。應該仲喺度。跟住再落車。知啊？乜嘢啊？有幾條炮喺度咧？你有。呢度開始就係屬於松山下路啊。落車。咁啊呢度啲彎位咧就相當考賽車嘅，不斷咁轉左轉右，彎嚟彎去啊，仲要落斜，超高速之下咯喎。呢個位置啊，喺呢度做。呢個位置，哇！呢個位置就同埋啲路真係都幾窄㗎。係喎。而家嚟到呢個灣，呢個灣叫做海角遊雲啦。經常報道呢個賽車嘅時候都有提到呢個名㗎啦。呢個係一個 U 型嘅灣。U 型嘅灣嚟嘅。第一次聽呢個名就係梁家華講賽車嗰陣時啊。好似好有特別感覺啊！海角遊雲啦。啦。海角遊雲啦。呢個位轉180度掉頭。呢個係跟住咧，前面仲有一個發夾灣，你可以一路影落去啦。係嘛？落咗去之後咧，落咗去之後就到發夾灣啦喎。冇錯，嗱，見到啦，呢個就係發夾灣啦。呢個就係發夾灣啦。哇！嗱，呢個真係180度窄咁轉啦。咁樣兜落去。哇！角度唔啱啊，仲要褪一褪。我見過有人褪後啊。有嘅。我見過有人褪後啊，攞個位。呢個發夾灣再落斜。落咗斜之後，咁啊而家就直路啦。大直路。大直路啊！呢度就係鬥，呢個就開始鬥馬力啦。係鬥馬力啦，呢個。呢度就開始爬得就爬噶咯喎。海邊嗰度喎。而家呢條咧就係享受下真正澳門格蘭披治大賽嘅時候啲車經過嘅路徑啊！係一個教士嚟澳門噶啦，係咪咧？係嘅。咁啊，佢就第一個去面聖啦，即係去見阿崇禎皇帝咯。呢度轉呢個灣咧，翻到嚟就係賽車嘅大直路啊！呢度就係能夠最高速嘅時候。衝先啦！我哋而家就只係影啫，我哋又唔會挑戰嘅，我哋只係參觀啫。跟住係上松山嘅路啦，左邊唔俾去嘅喎。左邊唔係，左邊唔俾車。嗰個公園嚟嘅。行山。呢條路都幾斜下嘅喎。幾斜啊！哇！呢度個名叫水池斜坡啊，有名你叫啊，真係好斜下嘅。嚟到呢度呢個叫做東望洋斜坡，咁啊唔係好斜啫，一條斜路上去呢個。上咗嚟呢度涼咯喎。係啊，頭先嗰度曬，呢度好似涼啲。呢度成個澳門就望晒啦。如果以前呢冇啲高樓大廈呢，差唔多呢度係最高位㗎啦。咁我哋繼續沿住斜路呢，向住呢個松山炮台上面去，上面一個非常之靚嘅打卡勝地嚟㗎。入嚟呢度參觀下先。呢度前面睇到呢啲好多呢，就係呢度如果打颱風嘅時候掛波嗰啲啊。咁呢度雖然都有唔少遊客，但係相比呢個大三巴嗰邊呢，就爭好遠啦。起碼個密度真係得返1/10都唔知有冇。咁嚟呢度輕輕鬆鬆喺個山上面。而家喺炮台呢度望落去呢，遠處就睇到新葡京啊。佢嘅左手邊要睇到觀光塔同埋舊葡京啊，不過好矮嘅舊葡京。而
右手邊呢，就係呢度嘅舊區一帶嘅樓宇嚟㗎啦。拉緊啲嘅鏡頭睇呢，仲清楚啲。新葡京、舊葡京、觀光塔等等，仲有遠處應該係橫琴嗰邊啲高樓大廈嚟嘅。咁從另一邊角度睇呢，呢度就係睇到跨呢個氹仔同埋舊城區嘅大橋啦。咁呢一邊呢，就係應該就係新口岸嗰邊啊，遠處啊。咁如果好天呢，應該係隱約都可能睇到大嶼山啊，非常之富有歷史感嘅一個燈塔咁啊，幾百年㗎啦。咁啊，大家喺呢度呢，樂而忘返啊，不停輪住影相打卡，呢度有冚大炮啊，大友哥。呢個1864年起㗎。1864年起啊！ 1864啊！咁又將近幾百年咯喎。富有非常之年代嘅建築物啊，值得嚟呢度參觀嘅。從呢個角度睇呢，真係好靚啊！其實入邊呢，就有好多通道㗎。咁整間呢屋嘅結構建築呢，都係富有呢個葡萄牙色彩嘅。呢個位置望過去好啊，有支標高柱咁添啊，好似啊。好啦，咁行入嚟呢個城堡咁嘅形狀嘅嘢，呢度參觀啊，有好多秘道㗎嘛，通道啊，呢度通去嗰邊嘅。咁呢度呢，都有好多展覽出嚟嘅圖片呢，睇到佢嘅演變過程啊。呢個拎冇嘅，係啊，乜都冇嘅。呢個就係以前嘅。係啊，舊貌。呢個係望落去快樂。呢度係葡京，呢度呢個位葡京。完全冇嘢嘅。冇嘢。呢個係軍用嘅發電裝置啊！而家就當然生晒鏽啦，以前就非常之有用嘅，靠晒佢㗎啦。我介紹埋啊，以前呢個港島嘅標準咧就係咁㗎啦。咁嚟到呢度咧，松山炮台就尾聲啦。獅子亭嗰度。有個獅子亭係嘛？松山市政公園。西高山。西高山。係。呢度都幾似香港嗰個夏力道嗰啲感覺啊，初段。而家咧就參觀完呢個炮台之後咧，就由 William 親自帶隊帶我哋行呢個叫咩啊？松山嘅市政公園。松山市政公園，我哋嚟到澳門呢度行山，我哋又唔去行大三巴嘅，因為嗰啲太過熱門得滯啦。咁呢度啊，別有一番風味。澳門獅子會有個亭，經過呢度呢，就有個體育場。咁喺松山呢度呢，都有呢個纜車坐㗎，一路可以落返山下邊嘅，有售票處㗎。咁我哋就繼續沿住呢個市政公園漫步啊！咁呢度兜一個圈之後呢，就會去返我哋頭先嘅起步點嗰度㗎啦。咁啊，大家一路行下傾下，非常之寫意嘅。而且呢度呢，都有少少微風，都涼涼地嘅。呢度下邊就係友誼大馬路啦。哇，好遠好遠，隱隱約約咧，啲山咧好蒙啊，嗰啲應該係大嶼山嗰邊啊。有水庫嚟㗎嘛，好耐㗎啦已經係嘛。呢度望埋去就係漁人碼頭啦。不過而家好似冇乜人去。呢一條咧，呢條步道咧，好多啲澳門附近嘅居民嚟呢度啊，屬於嘅澳門嘅其中一個市肺啊。可以喺呢度練跑啊，做下運動啊咁嘅，空氣唔錯，有少少涼風嘅間中。喺呢個橫山徑步道咧，呢度有2部電梯嘅，咁我哋可以唔使行咧，就落到去下邊，慳翻啲腳力。係啊，去下邊。嗰度一路咁去就可以落到下邊啦。嗰度又有一部 lift。
係嗰個有部 lift 咧，就由咁樣直接最後落到馬路㗎啦。即係兩台就肯定冇。啊，前面就對住就係葡京啊，嗱新葡京，舊葡京就矮咗啲。我哋行呢條步道完晒㗎啦。咁啊，而家咧就回程上斜路去翻我哋今日嚟嘅地方，咁就結束今日嘅松山之旅。點啊？夠唔夠車啊？好長嘅啫，100公尺左右就 OK 㗎啦。唔緊要啊，唔緊要啊。感覺係好似最後衝刺咁樣喎。呢度就嚟到終點，行快2步啊嘛。冇錯冇錯。Desmond 突然間加速啊！係啊，突然間瞬間加速啊！好，到咗啦！輕輕鬆鬆啊！阿姚哥都掂啊！到晒。好。兜一個圈，完成。上車。好，上車。上車。話仁伯爵綜合醫院，一落嚟就見到新葡京啦，同埋舊葡京都喺前面啫喎。我而家身處呢個喺氹仔嘅排角站，我哋咁啊買咗飛，啊2個長者，1個普通飛，長者就5蚊，全票就10蚊。而家去呢個氹仔碼頭行下，好啦，嚟上發，出發，好去呢度。哇！呢間酒店金光閃閃喎，好靚啊！排角站啊，威尼斯人啊，跟住呢度就銀河，啊呢啲係銀河呢邊嘅啦。後邊嗰個就係。咁啊，呢條排角站啊遮咗個頂啊，睇唔到，暫時啊未見到車嚟，候車中啊。到站。好，上車啦，向呢個碼頭方向。好啦，開車前面對正一正咧，呢個就威尼斯人嗰度啊。咁呢度望出去金光閃閃就係銀河嗰邊一帶。咁啊，呢個站啊叫做路氹西啊。好，繼續下一個站，繼續前進啊。呢個係叫做蓮花站。好啦，又到下一個站，繼續進發緊啦。哇！呢個站好快啊！呢個叫做咩站啊？協和醫院喎。見到前面左邊咧 Grand Hyatt 嚟嘅，右邊嗰邊應該係永利皇宮。又嚟到另外一個站啦，呢個叫做東亞運喎，東亞運站。對住啊，嗰段啊係咩嚟㗎？Grand Hyatt 啊，左邊 Grand Hyatt， 嗰個係咪？應該係啊，睇下咪有吊車嘅。路氹東啊，呢度叫做路氹東站啊。前邊有水舞間。啊！呢度科大啊，科大站都好多個站下喎。又見到迎面嘅車啦。好啦，又嚟到另外一個站啦。呢一個咧係機場站啊。哇！呢個係叫做機場站。
講普通話嘅，唔係講普通話。好啦，嚟到呢一個站啊，呢個係咪最後一個站啊？係啊，呢個應該就係碼頭站啦，氹仔。係啊，好啦，到達總站氹仔碼頭，由左邊落車。出咗嚟呢個氹仔碼頭咧，睇到嗰個氹仔客運碼頭啊，以前咧坐船咧就喺呢度出嚟嘅。咁啊，跟住咧就行出嚟通道之後，呢度一紮就係啲發財巴去各個娛樂場㗎啦。咁啊，而家已經好少人咁搭啦。哇！嗰邊嗱驟眼睇仲以為喺香港，其實梗係唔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回程啦，喺呢個氹仔碼頭站搭翻車出翻去呢個排角站，打算去呢個官野街啦。轉眼又翻嚟排角站啦，咁啊而家就去呢個官也街。去舊城區向右轉，出咗閘。好啦，而家時間咧差唔多就嚟7點啦，黃昏入黑啦，準備由天黑時候進入去官也街嗰邊。啊，呢條就係食街啊，一路都係食物店。開始燈光火著啊，沿住呢條路繼續前行。巴波沙總督街。專登行啲橫街柳巷啊，窄嘅。窄巷啫，冇柳巷。係窄巷，探討下呢度啲環境啊。咁啊，唔行出邊條行車嘅馬路啦。啊，呢度比較寧靜啲啊，冇乜人嘅。偶爾有一兩間小店。咁呢一條街咧，一路每一個地下嘅鋪位都係食肆啊，五光十色。我哋繼續前行啦。啊，呢度嗱，邊那總監大廈，呢個木口葡國餐廳啊，多年歷史。呢度入去咧就係官也街啦。啊，人頭湧湧啊，雖然今日唔係假期。今日全日遊覽嘅地方嚟到呢度咧，算在最熱鬧㗎啦。好啦，我哋嚟到成昌飯店啊！我哋又唔去三位啊，就你坐呢度啊，角落頭啊。啊，好啊，好啊。嚟到成昌，我哋叫咗個馳名水蟹粥，眨下眼一人分一碗，得翻啲多啦。不過就真係好鮮甜。蒜蓉炒菜心啊，呢個清清地啦，唔好食咁嚇。我哋因為仲有其他嘢食㗎。醃炒花螺未試嘅，不過應該都唔會太差，就應該表面上睇到掂啦。嗱，嗰隻槓咧就非常之大㗎。非常對版。係啦，希望係食到有肉啦，唔好到時原來就削咗。正所謂走過三巡，晚飯後離開呢個官也街。係咯。好啦，食完晚飯，而家就坐巴士回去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晚上8點25分，咁啊離開呢個銀河酒店啦，喺呢度坐翻發財巴。好快又翻返嚟香港啦！車程由呢個入境大堂嘅坐 B5嚟到呢個欣澳站嘅車，時間都幾快喎，大約都係16-17分鐘就到達啦。好啦，咁啊，今日就一日遊嘅澳門就嚟到呢個欣澳站作為今日嘅總結，就結束呢個行程啦。好，下期再會。